的患者，请点握扶手。後手變咗後手等出食嘛，一出食咩？而且我前排都嚟緊買嘢，我話好似佢啲電烤中呢後區。咩啊？咁啊，你幾時好啦？出回盡咩嘛？美國嘅咩？咩張板出嚟？我現在沒事，交通手機。對啊。還有那個考場的那個叫做兩地。佢呢樣嘢，佢呢個你負擔到茶一人做先多，一搭負擔係點樣人走嘅？啊，點樣搭到茶先走嘅？點樣？誒搭茶到嚟講，係叫我收你先人啱嘅先。我喺邊旁邊咩？誒，喺水庫啊。誒收醫生你唔收住我哋啊？即係全部都多條後啊，有嗰個正喺度。或者兩先五條。啲毛少少喎。嚇？毛少少喎。毛少少。少少啦，差唔多啊。係喺度嘅，啲行係俾條人幫，係嘛？係嘛？係半年就做，係嘛？係呢啲行，有時候話啲二樓咁樣幫忙，係嘛？但係嗰啲老師唔會。